呢部日產 Savana C27 係 E-Power 嚟嘅喎，安裝完呢個 DTE Pedal Box 出去試下車先。好啦，問車先。頭先上車就試咗啦，感覺點樣咧？嗱，同依家嗱可以試下啦，依家個比較啦。而家呢度就上車啦。係，因為我之前就不嬲用 S Mode 嘅。係。咁因為我而家想發揮呢個慳油嘅能力咧。係。所以我而家就撳 Eco Mode。咁而家撳 Eco Mode 咧，用咗你哋 Pedal Box 嗰個而家嘅 Sport 幾多 ？Sport 最高係啦。咁就完全就等於之前嘅 S Mode 嘅效果啦。即係部車嘅 S Mode 效果。係啦，冇錯。OK。因為我想即係有力之餘，亦都係要慳油嘅。係。咁而家呢個就似乎係呢個效果啦。好啊，即係呢個效果俾到你啦，做到啦。Yes。好嘅。咁我哋試下嗱加速啊，譬如話頭先俾油啊，嗰個感覺啊，會唔會同之前嘅靈敏度高咗啊？咁樣。俾油就快咗㗎啦。而家你睇一睇個指標啦。係。而家一日內咧。係。一日內係正常啦。係。係啊，即係之前就真係要再踩深啲嘅。係。而家就輕輕啊，已經個轉數上得嚟。其實快嘅，即係增速嗰下係快嘅。我除咗就增速就真係想慳油啦，所以我會 keep 住用呢個嚟行嘅。OK。DTE Pedal Box 有咁多個優化模式俾你選擇，能夠配合到個人化嘅設定，駕駛就可以享受到另一個樂趣啦。歡迎查詢去 WhatsApp 63409933，電話27807943。亞洲汽車材料有限公司，德國 DTE System 香港代理。